許願樹啊，啲女仔嫌我矮啊，搞到我一直都識唔到女朋友，點算好啊？哦，你想求姻緣咋嘛？好簡單啦，添香油咪得咯。添香油啊，我唔夠錢啊，俾住一半你先得唔得啊？嗯，你俾得一半香油錢咋？咁我只可以發一半嘅功力啫喎，你介唔介意先？唉，我都做咗魔法師咁耐啦，唔介意嘅。咁好啦，我就幫你求姻緣啦。唉，咁遠行入嚟許願樹呢度都攰啦，曬下太陽先。哇，隔籬有靚女。是誰在敲打我窗？是誰在敲動琴弦？那一個被遺忘的時光，漸漸地在回滲出我心坎。基佬成隻雞，估唔到你，嘻嘻嘻嘻嘻哦！喂，文文忍姐啊，你喺度傻笑啦，一隻雞嚇親咗我 Honey 就唔係幾好啦。咩 Honey 啊？人哋係有女朋友噶。吓？咩話？有女朋友？梗係啦，我係一個紅豆豆嘅男仔嚟噶，仲有一個好靚嘅女朋友添啊！你哋兩個喺度做乜嘢啊？吓？咩話？原來男仔嚟噶！喂，許願樹，你做乜咁大整蠱啊？一分錢一分貨係咁噶啦。喂，回水啊，回水啊！嗱，大家要小心呢啲祈福陷阱啊！仲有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。